個車頭冚爆晒，點樣搞啊？精神啊，我大偉啊！我相信唔少嘅車主咧都會北上維修噴油啦。普通嘅朋友可能就係邊間平啊，邊間靚啊。我揀噴油一定係揀最環保嗰間啊！因為噴完油嗰啲粉塵咧，如果佢哋嘅環保處理設施做得唔好咧，最後都係吸翻我哋嘅肺嘅啫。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嚟到中山南部最大嘅修理廠。嗱，佢入邊有套好勁嘅噴油過濾設備。聽講全中山都係得幾間廠有嘅啫。咁啊，佢過濾完啲空氣咧，咁啊真係非常之環保乾淨嘅。咁我哋喺呢個維修嘅同時咧，亦都唔會對呢個世界產生污染啦。所以今日就大家睇下佢度過濾設施啦。今日我哋去嘅維修廠咧，就係呢間中山三鄉嘅天寶汽車維修中心啊。佢哋喺三鄉咧有40年嘅歷史啦，唔單止有汽車維修，仲有汽車檢測、駕駛培訓、二手車交易等多項同汽車相關嘅業務。唔知道點去嘅朋友咧，可以用地圖 Apps 輸入天寶汽車維修廠就有準確嘅位置啦。港珠澳大橋口岸過去，全程高速直達都係半個鐘啫。噴漆咧，我哋咧首先第一步，我哋就要將現有嘅汽車個漆將佢磨透底佢，磨平整之後，我哋就噴呢個環氧試脂底油。環氧試脂底油噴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進行一系列嘅清洗乾淨又焗漆膜，進行噴面漆。噴完面漆咧，我哋就噴光油。咁咧噴好光油之後咧，我哋就開爐嚟焗漆。做油漆都差唔多，個程序都係咁嘅啫。但係咧，唯獨係我哋唔同嘅咧，安裝咗一套高標準、高端嘅環保設備喺度。咁我哋喺中山咧都係得3、4間有咁嘅設備嘅啫。咁我哋嘅設備咧都係為大家空氣環境質量咧係比較好啲嘅，排出嚟嘅空氣冇達標，同正常嘅空氣一樣嘅。咁咧雖然成本唔高啲，但係我哋為咗大家嘅健康着想，我哋賺少啲，我哋都要用嗰套設備去進行處理嗰個噴漆膜。入邊有 EV 光帶同埋活性炭罐喺入邊嘅嗱，嗰啲啊，即係呢個罐嚟。水分淋塔，唔會好麻煩嘅，因為我哋都維修過好多嗰啲港澳車噶啦。因為正常嘅係我哋喺日本訂件翻嚟都係1個禮拜到嘅啫。咁啊，價錢方面咧唔會貴嘅，大家放心。咁其實咧係我哋大陸入邊咧，我哋嘅汽車行業係有分等級制嘅，分1類、2類、3類嘅汽車維修企業。類嘅維修企業咧，我哋係可以進行一個小車嘅總成修理或者車輛嘅大修，相應嘅設備同埋技術人員咧個要求係會相對高啲嘅。咁2類咧，通常係會接受啲汽車嘅小修啊，咁同埋一啲專項嘅維修，譬如發動機、波箱嘅維修。咁3類咧，通常係啲美容店咁樣可以做下汽車裝潢啊、美容啊、打蠟鍍精啊之類嘅。咁作為1類企業咧，咁我哋係面對嘅係萬國車，咁所以我哋相應嘅配套都係相對齊全嘅。好似我哋身邊嘅提升機，包括我身後嘅4輪定位啊、拆胎機啊，設備相對齊全。我哋亦都有比較小維修中心。擁有嘅設備就係啲鋁車身嘅設備修復。有啲港澳客咧，可能就會去啲普通嘅美容中心啊，咁樣會進行一啲大修嘅項目，得唔到一啲質量嘅保障。關於發動機嘅大修啊，咁會去啲1類啊、2類嘅有相關嘅維修資質嘅維修中心，會相對會保障啲。Nice。好啦，搞掂啦，攞車翻屋企，哇，靚仔晒。好啦，終於搞掂晒部車啦，咁啊變翻靚仔啦。咁負責人話咧，我幅嘢咧其實好細件，所以佢就計我300蚊就算啦。所以3嚿水就可以整翻佢咧，真係幾平嘅喎。佢呢度始終係40幾年嘅老字號啦，咁啊價錢同埋質量之間咧，佢會攞翻個平衡嘅。咁你要求佢做到藝術品咁嘅漆咧，就未必做到噶啦。但係3嚿水咁嘅 quality 咧，我又收貨嘅。嗱，我最睇中嘅咧就係佢哋套環保設備啦。嗱，咁投資幾廿萬去搞套嘢咧，去噴油嗰套嘢都好食電嘅喎。我特登問咗負責人咧，開住嗰套嘢去噴油咧，係個成本係高幾蚊嘅。所以咧，我都叫做為呢個環保事業咧就出咗力㗎啦。咁希望咧，你哋都為環保事業出力啦。
OK， 今日影片就介紹到呢度啦，記得關注我大偉 channel 同埋 email like 我大偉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